啦。咁啊嗱，暫時未有得賣嘅呢個，到時會有啦。咁亦都有同佢代理啊去商討緊，咁啊遲下再話俾大家知。嗱，咁佢係冇壞嘅，我初時以為壞，咁可能一個保安理由啦，插住充電咁啊2-3秒開咗機啦，我冇影俾你哋，因為電腦台有少少亂嚇。咁就本身60% 電，咁啊呢度 Welcome to ERA 嘅 wallet 啦，咁啊 Let's get your device ready for secure crypto management， 咁啊開始用你嘅設備啦，可以安全去管理你嘅 crypto， 咁啊 device info 呢個 serial number 嚟嘅，係啦。咁佢都有個震動回饋，咁啊有個 version 亦都睇到啦。咁相信佢亦都會更新嘅，係啦。係電子墨水嚟嘅 E-ink 嚟嘅應該。去個 start， 咁啊首先問你用邊個 platform 嘅？咁有啲人用2個唔緊要，我而家用 iOS 做示範先啦。咁啊 scan 揾翻呢個 app 出嚟，咁我就喺度掃描，咁啊去翻 ERA Wallet 嘅 app 啦，對翻。咁啊安裝。咁一樣啦，如果你話喂我用 Android 嘅，你咪揀翻 Android， 又係有個 QR code 俾你 scan 翻咯。好，咁而家我揀翻 iOS Next， 跟住 Open Mobile App， 揀翻 Update， 係啦。點解彈咗嘅？唔緊要，攞部 Solana 揾到個手機殼，呢部可以攞嚟用。好，咁我開機嘅途中咧，不過我相信呢個係配件嚟嘅，係啦。咁啊，咦？又呢個貼紙係咩啊？花咗嘅。我呢個應該係嗰個貼紙咧打磨得唔好，咁啊到時反映翻俾個 friend 知道，亦都話俾你聽呢段片唔係廣告嚟，冇金錢收到嘅，係有個 friend 收到隻 sample， 咁啊問佢做唔做代理商，咁佢就委託我測試一下，因為佢本身係唔係呢方面嘅資訊，咁佢係其他專業，佢就問我叫我幫佢玩下，好，咁開到。咁我哋一樣啦，揀翻好搞笑喎！停咗幾分鐘咧，佢又要插住電先開到啊！好，我呢度揀翻 ERA。咁一樣啦，揀翻 ERA Wallet，咁咪安裝。
好啦，繼續咁我哋揀翻啦 start 啦，因為佢都充一充電。咁我相信第一次嘅電池佢未做一個優化，未做一個 recap 嘅，咁應該電池一開波係虛電嚟嘅。咁我亦都會將佢充好電，測試埋電量襟用係啦。喂，咁但係咧呢排咧睇一啲論壇，無論係外國啊，可能香港比較少啦，睇一啲台灣論壇啊、台灣地區啊，外國咧就有得話某幾個品牌或者某啲品牌有電池咧型號嘅玻璃咧係某一個年期咧壞喎。咁但係嗰啲你話去到2-3年，佢粒電壞唔壞咧，我哋就答你唔到。而家我只可以測試佢而家嘅好冇用。好，咁啊開完個 app 咧，佢問你揀翻 multi-chain 定係 Bitcoin only 嘅。咁通常玩翻 multi-chain 噶啦，玩 DeFi， 跟住 update， 開翻個 NFC 先，等等。NFC， 等等 NFC 喺度，唔係呢部好似有 NFC， 我記得呢部冇 NFC 咩？我記得有嘅喎，有冇嚇我喎？因為我見佢有個錢包功能，點解冇 NFC 啊？等等，暫停一下先。好啦，揾到邊度開 NFC 啊？咁可能保安理由佢真係咧分2分鐘就同我閂咗機，或者可能真係冇電。好 NFC 喺呢度，閂咗藍牙先，開翻 NFC 先。OK， 咁啊 next， 咁啊 NFC 嘅芯片咧應該係喺呢個位嘅。跟住咧就揀翻 Start Update 啦。咁啊背面咧一樣啦，喺度寫住係用 NFC 去傳送嘅。咁但係相信佢個檔案咧都唔係太大咧，都唔會太耐。咦？但係搞咁耐1%、2%，好，咁我哋唔好喐佢住。真唔喐得嘅，一喐就唔喐噶啦，係啦呢個位。咁你要知道你部機嘅 NFC 喺邊個位啦 ？iPhone 係聽筒位啦。你睇翻17係邊個位啦？16都係聽筒位嘅。11啊，11至16都係聽筒位。咁而家9%，我停一停段片先，因為段片太耐。嗱，你一喐咧，佢咧呢度咧會變咗 device。等等唔得？嗱，而家就得啦。你要 make sure 咁樣咯，你就部機擺咯。好，咁我睇下實際更新幾耐。而家12:14，睇下陣間搞掂幾耐。好啦，暫時咧更新咗3分鐘咧，都係多得30% 度嘅。咁我預計可能要多4-5分鐘。咁如果唔想等呢4-5分鐘嘅觀眾咧，你可以拉去後邊。我而家會講一個類似一個閒聊啊、吹水啊，或者講一啲新手嘅基本知識啦。咁新手你想繼續聽啊，一路聽。你想直接睇佢設定畫面咧，你應該飛後大概4分鐘左右啦。好，咁呢度其實有個少少嘅建議嘅。咁好多唔同品牌冷錢包嘅廠商啊、代理咧，我哋都係有用啦，自己有用啦，有溝通啦，或者有睇一啲唔同嘅
前輩啊、博主啊、YouTuber 講啦。咁其實咧買 Cold Wallet 咧嗰個 key 咧最緊要咧記住啊，真係強烈建議你哋不要擺喺任何設備雲端雲盤靠嘅，因為其實你有睇過一個片咧，就係外國一個 YouTuber 咧，我就唔記得或者唔開名啦。佢係一個直播打機同埋直播打合約嘅人嚟嘅，咁佢咧因為貪方便啊，佢係用一個 USB 型嘅冷錢包，但係佢好搞笑嘅，將佢個 recover sheet 咧12定20個字啊，唔記得咗，好似12個嘅，擺咗喺台面，即係唔係呢張台嘅台面，係電腦嗰個我的電腦嘅桌面。咁佢直播咧，我好記得咧，有一次咧，佢就開咗 MetaMask，跟住咧俾人睇咗有幾次，跟住唔知點解佢縮細咗一下。你知有啲快捷鍵啊，或者可能撳錯啊，咩左下角右下角咪出咗個畫面嘅，跟住就咁啱咧係個唔知1秒2秒定3秒嘅，咁啲人就見到個字，咁有啲已經好快手，玩開知係咩啊嘛？你落街問個普通人，佢冇玩開 wallet，佢唔知嗰啲詞語咩嚟啊嘛？即係講笑。佢以為係小朋友背默書啊，聽日默書嗰啲字嚟嘛，其實唔係。咁有啲人一玩開知係咩咧，佢一撳就即刻轉走晒啲錢啦。咁嗰個就喺度大哭大叫都冇辦法，咁就所以就唔好做咗一件蠢事咯，買一個 Cold Wallet，但係你當 Hot Wallet 咁用咯。咁所以其實嗰次同咗個老闆級數嘅傾偈嘅，咁佢話：喂，點解我買咁多唔同牌子 wallet 咧？我有問佢，我話你驚唔驚唔記得㗎咁多字？佢話唔驚嘅，我有專用嘅方法。咁當然唔同你講啦，你都唔佢同我講都唔講出嚟啦。咁人哋有一套好特別嘅加密方法，咁可以自己慢慢研究嘅，甚至乎其實佢擺喺個安全位置啦，好多唔同設備嗱，佢有好安全。亦都安全得滯，佢攞咗個 Cold Wallet 當 Hot Wallet 咁用，但係佢咧有陣時咧就慢咗喎，因為佢係有幾個 Cold Wallet 咧，唔係擺一嚿大嘅錢嘅。佢話嗰嚿錢係可以無關痛癢對佢嚟講。咁當然啦，睇你觀點與角度嘅啫。差唔多啦，97啦。跟住佢就，但係佢安全，但係有個唔好處。嗰次佢話有個大行情波動，佢玩嗰個新幣土狗嘅 Solana，佢話慢咗，跟住佢操作慢咗，但係反而操作慢咗係救咗佢。佢唔係隻幣跌，操作慢咗賣唔切出去，佢隻幣升，佢操作慢咗救咗佢。咁所以咧，可以例如我呢個 Siga 呢個電話擺個 Solana 都係擺一個攞嚟好細嘅操作嘅錢，或者攞嚟 stick 嘅錢嚟嘅，係咪？大家今年睇下26年，希望好啲啦。嗱，咁而家佢同你講佢 update 嗰個主要系統啦，好多嘢 update 嘅。咁一樣，我估計仲要多3-4分鐘。咁就千祈唔好搞混亂，亦都係甚至乎有啲 A8、A9 嘅大佬咧，喺 Twitter 佢哋亦都有講過咧，佢係有某幾個 wallet 係完全只進不出嘅，或者有啲人玩到高級啲咧，即係你會話，喂，你係咪因為你自己有玩開啊，或者有賣開，或者有朋友賣開啊，有 friend 做代理賣開 wallet，你咁樣叫我哋買多幾套 wallet？其實唔係啊，你自己諗下咯。肺腑之言，喂，賣你套 wallet賺得幾多啫？即係唔係話串，唔係囂。嗰個亦都聽過嗰個人講咧，有啲人係會將一套 wallet 咧係攞嚟擺資產，
另一邊係我嚟喐嘅，即係一邊唔喐一邊喐嘅。咁啊，做一個決定咯。喂，段片真係可能太長，可能真係分第二段片啦。我睇下 update 咗幾耐啦。好啊，咁跟住有啲點解話買幾套波嚟咧？有啲設備啊，因為你唔好講笑啊，唔好話咩去唔去外國開唔開關。有啲人睇外國新聞咧，話喺呢個歐洲嘅街頭咧，你攞個 Cold Wallet 出嚟咧，你係好高風險嘅。咁所以點解有啲 Cold Wallet 廠商咧，出咗一個卡片啊，信用卡、銀行卡嚟設計啦，例如 Tangent 啊同 Alipay 啦，咁呢兩個亦都係有做過開箱，亦都自己用緊，亦都有售賣嘅。咁亦都有啲做咗戒指嘅畫面啊，係啦，咁啊方便你存儲嘅啫。咁你去旅行，你唔會帶隻大嘅 Cold Wallet 走㗎嘛。咁但係有啲人真係會更新有個盒咁樣 ，Touchwood 有咩事去到邊都可以有資產咁樣，啲人幾套 wallet 咁樣睇你自己需要咯。咁但係你唔通去有啲地方帶 Cold Wallet 佢都唔俾你入境啊，或者會問你咩事啊？咁所以唔同設備喺唔同場合咯，你自己要做一個判斷咯。大家成年人嚟㗎嘛，係咪咁講？好啦，咁段片可能真係太長啦，我等佢 update 完咧，我會再拍攝一段影片嘅。咁我就會詳細介紹佢嗰個最核心個步驟啦，離線操作、交易簽名，同埋最緊要佢幾錢呢樣嘢係啦。我可以話俾你聽，佢呢隻嘢唔貴，但亦都唔係屬於平嘅，1000零蚊、2000蚊有賺。係啦，你亦都可以研究下。咁佢呢個相機掃描溝曲應該都暢順嘅，我相信呢個唔係一個好困難或者唔係一個高嘅嘢。佢個電池應該係靚嘅，因為據我得到嘅資訊咧係話佢個電池1年充電都冇事嘅。咁但係當然我試咗再話俾你知。好，下段片見，拜拜。